係後天嘅因素啦、壓力啦、情緒啦、我哋嘅飲食習慣啦、作息嘅習慣啦，令到我哋嘅身體咧係漸漸咧好快咧就走向一個衰弱嘅。咁我哋成日都做嘢冇精神啦，冇晒神氣啦。咁呢情況之下咧，我哋係屬於咧係一個不和諧同埋不協調嘅狀態。咁點樣唔協調啦？我哋嘅呼吸同埋我哋嘅身心啦係唔吻合嘅，佢唔係一個叫做身心合一嘅一個狀態嘅。咁而練太極啦，就能夠幫我哋去調節翻我哋嘅呼吸，我哋嘅內在嘅能量啦。我哋唔好成日都咁容易心浮氣躁啦。我哋點樣將氣沉得住啦？感受我哋嘅身體啦，我哋嘅內在嘅一啲微妙嘅運行啦。好多人都對自己係冇知冇覺嘅，即係所有嘢都後知後覺。例如我身體邊度唔舒服啊，邊度唔和諧啊，全部都完全係冇知覺，因為我哋嘅心神外散啦，注意力咧永遠就放咗外邊啦。咁太極咧，首先咧就係養好我哋嘅氣啊，我哋個氣能夠去平穩、平和、平復咁樣嘅時候，我哋嘅狀態咧都會跟住平穩落嚟。即使有一啲嘅情緒出現嘅時候，我哋都能夠即刻去感知到、去知道，然後將個注意力去拉翻自己個身體同埋內在嗰度，唔好咁容易就火氣啦、咁燥底啦，又或者係喐啲唔喐咧就好大反應啦，即係比較激動啦，對外在嘅情況點樣去學習收攝我哋嘅心神啦，我哋養好我哋嘅氣啦，達到一個養生嘅非常好嘅一個作用。當我哋有一個良好嘅身體嘅時候，自然咧我哋啲能量咧都會平衡。平衡嘅時候咧，唔會咧喐啲唔喐啲咧就控制唔到自己啊，因為我哋從來都冇去訓練過我哋嘅內在